大家好，今日我就會同大家玩呢個香腸嘅傳說呢個遊戲，係啦。我而家係啱啱開始玩嘅，而家就會開始玩。啱啱教咗我玩咯，就係要撳單人遊戲咯。好啦，我會用一陣啊，我用呢個嘅，其實兩個都一樣，我會用呢個，就係撳呢個啦，撳死。死啦，撳唔到添，想佢死啊！你可以食屎啦！哇，好勁啊！呢塊麵包，哦，輸咗咯，死咗。係咁啦，我而家繼續玩啦。要睇咗影片先 ，sorry。我又唔想錄咯。